大家好，咁今日咧就睇一睇呢架 Lexus RX 300舊車。咁咧呢個老友咧攞過嚟嗰陣時咧就有個 engine light 着嘅。咁個 engine light 咧個code 咧 scan 咗出嚟咧就係0440。咁呢個0440係咩咧？咁0440咧就係個 evap system 漏氣。咁通常嘅 evap system 漏氣，咁通常個個都會諗起，會唔會油缸啊？個油箱蓋啊咁。咁但係呢個老友就好醒目嘅，佢一早咧，因為架車太舊啦，成20年車，佢一早換咗個油缸蓋，係新嘅。咁啊，但係行咗20米唔夠，又着翻眼燈，咁就攞過嚟俾我幫佢睇下啦。咁我就做咗一個咁嘅smoke test，就係喺個山氣喉裏邊咧就打嗰啲煙霧啊，咁咧就睇到咧係嗰個叫 charcoal canister， 我哋叫炭壺啦，嗰度有煙出。咁正常嚟講嗰個係唔會有煙出嘅，你就咁樣，你係要行車佢先至通嘅，唔會就咁出咗嚟大氣度嘅。咁個炭壺有咩作用咧？咁呢個咁嘅炭叫做炭壺，我哋叫 charcoal canister。咁佢個作用咧就將油缸裏邊嗰個壓力嗰啲電油氣咧就唔俾佢喺個大氣度噴出嚟，就俾佢入翻個引擎裏邊行嘅。咁但係你長行又唔得喎，你長行變咗咧，你個引擎一着佢就係咁抽嘅咧，就變咗真空。真空個油缸咧就會收縮噶咯喎，咁好危險噶，咁所以佢又要俾佢有限度嘅收縮，又要去吸翻啲新鮮空氣入去，咁所以即係呢個咁嘅炭壺咧就比較複雜啲嘅設計嘅，所以嗱又有個咁嘅電嘅雙人來啦。咁有兩個咁嘅真空拍喺度嘅，有兩個咁真空拍喺裏邊。咁呢個平時咧係唔會行、唔會着嘅個雙人來。個雙人來咧着嗰陣時咧，佢係跳下咁樣，係一個 pulse 嘅 control 嘅。咁就係要架車行引擎着咗行緊車嗰陣時，行幾十米車嗰陣時咧，佢先至開始跳嘅啫。就咁挨到佢都即係怠速，佢係唔會行嘅。咁好啦，呢個炭壺喺邊個位嘅咧？佢就喺呢度。咁而家就 reset 咗眼燈啦，咁就裝翻晒啲嘢，就準備去試車啦。咁好啦，行咗43.5英里 ，OK， 嗰個乜燈都冇着啦。再 check 一 check 翻嗰個 engine code， 睇下有冇啲 pending 啲喺度先。冇 code， 咁睇下個 monitor 睇下得未先。I am readiness。OK。全部都 OK 啊，好似 evap OK 咯喎，可以做 smoke check 啦。咁就今日個 video 咧就到此為止。咁下次再有啲乜嘢奇難雜症嘅咧，我就再影俾大家睇下啦。咁拜拜。